Hello，各位同學，我係 Mr. Lee。咁咧，我好想講咧，就依兩個好基本嘅字啦，喺 History DBQ 裏邊就係 attitude 同埋 feel 啦。因為咧好多同學咧成日都搞亂呢依兩個字嘅分別嘅，咁所以我就想講下啦。首先咧講 attitude 先 ，attitude 咧好簡單，其實咧你一見到 attitude 呢個字就問自己咧，佢究竟係讚緊佢啊？定係咧踩緊佢啦，佢係 praise 緊啦，定係 criticize 緊佢？係啦，咁樣啦。咁咧，所以呢一睇呢個就知道究竟係踩緊佢同埋讚緊佢啦。咁我哋首先咧要知道咧，佢問緊嘅 attitude 咧係問緊對乜嘢嘅態度，即係對踩定係讚啲咩咧？咁咧每一次個 subject 都唔一樣，今次就係 LN 啦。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喎。嗱，咁你睇幅圖啦，嗱你哋睇 cartoon 咧，最緊要咧用呢隻熒光筆圈住嗰啲 keyword。嗱，譬如咧見到咧依個人啦，係咪依個人喺度推車啦？咁之後見到跌咗兩嚿嘢出嚟喎，之後有嚿嘢咧又再跌出嚟喎。咁我哋就知道咧，其實佢呢個 nation 咧拎住成個嘅車裏邊咧有好多嘅國家啦。呢啲跌咗出嚟嘅國家咧，即係佢哋退出咁樣咯。咁呢個係可能其中一個 clue 啦。咁咧第二個咧，呢度咧啲嘅同學咧成日都會唔睇呢啲 caption 嘅。佢話 John Bull 啊，John Bull 咧係英國嘅意思。佢話 Even though it was only half a league, it must go onwards 啊。咁咧又再證明咧呢個 nation 咧得翻 half of league 喎，即係得一半人啦。咁好明顯，佢畫嗰個人係踩緊佢啦。呢個 nation，因為咧我哋見到佢話呢個 nation 係越嚟越廢啊嘛。咁咧佢嗰個 attitude 咧，我哋可以用 negative 啦，或者 disapproving 去做啦。disapproving 即係不認同啦。之後你再俾 clue 咁樣啦，咁呢個咧就好明顯佢係踩緊佢，所以佢係 negative 啦。好，等我總結下，咁即係總括嚟講咧，你睇 attitude 嘅時候咧，你只要俾一個字，一個 adjective 咧就可以搞掂噶啦，即係要形容佢嗰個嘅 attitude 咯。咁記住 attitude 係一個 adjective 喎，而 view 就好唔同啦。view 咧，我哋一定要答一個 sentence 嘅去立論，因為 view 咧嘅意思就係解看法啦。咁咧，即係問緊你咧，佢對呢個 nation 有咩看法，或者英文係 opinion 咯，有咩意見咁樣啦。咁我唔特登講，因為之前講咗啦，好明顯咧，佢對看法係唔好嘅。我哋咧可以有唔同嘅 view 喎，譬如呢度有兩個啦，我第一個咧就寫咗話咧 LM was going to fail 啦，咁佢會失敗啦，因為啲國家唔支持佢，或者咧個 cartoonist 就你都可以寫話咧。LN 咧係不被世界大國支持都可以嘅，咁所以看法咧就係用一句嘅句子去總結一個 opinion 出嚟咯，咁就唔同 view 嘅。最後俾個練習你哋做啊，呢個係 Cold War 嘅 cartoon， 咁樣咧中間嗰個就係 USSR 啦，咁咧，你睇下條問題啦，你識答咧，你識答就即係證明你已經搞掂晒呢個基本嘅字眼啦 ，view 同 attitude，希望幫到你哋啦。